作為一個日本師奶啦，我最近咧買咗3件嘅清潔好物咧，想同大家分享嘅。噔噔就係呢3件啦。咁呢2件咧，我就喺100円店Daiso度買啦。呢個咧我就喺松本清度買嘅。等我介紹下點樣用啦。它目的クレンザー，其實佢有少少似一個磨砂膏咁樣啦。咁咧佢就可以去除油漬啦、一啲窿咗嘅漬啦、水垢啦，同埋啲鏽漬嘅。浴室嘅水龍頭啊，有好多水垢，我睇下得唔得先。哇！打晒光嘅閃靈靈啊，好似全新一樣啊！見到我啦，浴室嘅牆身咧都有好多呢一啲嘅番梘漬。好乾淨啊！黐線㗎！個 Gesabi 波咁睇落去就好似有個牙刷咁樣，其實佢就係攞嚟清咧爐上面一啲咧漬嘅。咁大家睇到啦，我呢一個爐啦，全部都係燒焦咗嘅漬啦。我平時咧點樣用清潔劑，點樣用布咧，都係擦唔甩嘅。咁咧其實佢就係加少少水就可以啦。要俾少少力去捽啦，但係你已經睇得清咧，啲漬咧係慢慢咁甩落嚟。不過咧，用呢支嘢嘅時候咧，係需要多少少力，慢慢捽，慢慢捽。洗面ボールクリーナー其實咧就係一個清潔劑啦，上面再加一個海綿嘅頭。如果平時要洗呢一個洗手盤嘅話咧，就要擠一啲清潔劑啦，再加海綿喺度捽啦。咁個海綿咧就要濕滴滴咁樣。咁如果有咗呢支嘢咧，咁我就唔使洗多嚿濕滴滴嘅海綿啦。同埋咧，本身呢一支咧前排係買到斷晒貨，係最近先有翻，我就即刻買翻啦。下次咧再同大家分享一啲日本師奶小物啦。